你知唔知道啊？夫妻之間最舒服嘅相處模式係咩啊？就係咧隨時保持聯繫。你知道我唔會變，我亦都知你唔會走。相互惦記，各自忙碌。開心嘅時候咧有人分享，唔開心嘅時候咧就有人陪。有話直說，有事明講。一齊嘅時候咧唔需要防備，傾偈嘅時候咧毫無顧慮。我而家啊好少惹我老公嘅，費事整到佢嬲咧。因為我學識咗一句話：與夫爭吵，百財不入。之前啊隔日咧就嗌交噶啦，所以咧出去辦事啊冇一件事咧係做得順順利利嘅。而家無論係親戚咧定係我朋友，甚至係我自己父母都好啊，我都唔準佢講我老公唔好，因為咧佢哋點諗咧同我冇關係嘅，我又唔係同佢哋過日子，後半世啊陪伴我嘅話咧都係我老公啫。只要我哋兩個人開心啊，屋企咧就會越嚟越好，佢出去做事啊都會順順利利啦，佢好啊我哋全家人都好。所以啊，女人啊，你一定要明白啊，好老公咧就唔係管出嚟嘅，就係氹出嚟嘅。你對佢越好咧，佢就會越顧家。所以咧，我哋啊討好啲自己嘅老公啊，比你求各路財神啊，仲更加等使啊！